1號風球嘅星期六啊！今日咧落咗嚟銅鑼灣，唔知道我精明嘅觀眾們有冇留意到近期我出片呢都有一個共通點啊！大家都可以喺下邊留言區話俾我聽，你留意到呢個共通點係乜嘢？我片尾呢都會同大家講，係有少少原因嘅。其實我之前呢，啱啱琴日會員專享嘅片都有透露咗㗎啦。今日呢就喺呢度呢就再同大家分享。而家嘅時間呢就差唔多12點啦。仍然都係屬於國慶假期，而仲要係星期六呢，應該條街呢加埋旺區呢可能比較多人。過去呢，我都主要集中喺屋企附近拍片啦。今日呢，就出返嚟銅鑼灣。想食一間呢，我一直都想再去幫襯嘅餐廳。講明再去幫襯啊，即係之前食過㗎啦。究竟係邊間呢？行到去再講。沿住鵝頸橋轉入嚟，上次介紹過呢間大喜啦。咁門口個牌唔見咗咯喎，唔知嗰個28蚊魚蛋河係咪已經冇做咯喎？有好多朋友呢都有嚟食過，都讚佢幾唔錯嘅。我今日就唔係食大喜，係食大喜嘅隔離嘅呢一間花都，因為我曾經都食過早餐。網友 Amy 呢就之後呢都有嚟幫襯過好多次。今日呢就令到我呢都好想嚟呢度呢就試下。呢度要行樓梯上嘅，唔知會唔會好多人啊？我入過嚟都大把位㗎，揾個位坐下先。呢度呢，而家呢有好多嘅午餐，中式啊、西式啊，價錢都有啲唔同嘅。我今日呢就係要謀住一個西冷牛扒而嚟嘅。我都覺得佢都唔會太高級㗎啦，應該都係茶餐廳級數啦。試一試佢啦。午餐呢其實都幾抵嘅，40零蚊呢就有得食。但係呢個就冇湯嘅，你要加湯就要加8蚊啦。如果佢本身有啲餐呢，就呢個小菜餐嚟嘅。另外有一啲呢，就有埋個湯呢，就貴少少。其實就同嗰個差唔多，即係一個要湯，一個冇湯。呢個係中式嗰個西式嘅分別。今日我就食一個比較貴少少嘅西冷牛扒。餐飲呢，我就嗌咗熱檸茶啦。檸檬細細片3片啦，薄片嘅。呢個嚟晒啦，呢個呢就係65蚊嘅西冷牛扒煎蛋飯或者意粉，要意粉啦，要洋葱汁啦。另外就跟個羅宋湯啦。呢個65蚊啦，有一杯熱飲啦，凍飲加3蚊咁上下啦。其實佢今日個午餐有一個鴛鴦扒，蒜蓉汁鴛鴦扒。其實同呢個我諗差唔多，當然就爭個湯嘅分別啦，40幾蚊啫都係，嗰個可能佢再抵啲。睇睇呢一個喺賣相就真係類似茶餐廳做法㗎啦，即係唔能夠要求太高啊。先試個羅宋湯先，羅宋湯都幾多料嘅，番茄啊、椰菜啊嗰啲基本料係有嘅，湯夠熱嘅，質地稍稀啲，最緊要係個味道 OK 嘅啫。味道呢，我覺得普通啲喎，淡口少少，可能佢比較稀嘅。照計呢，就唔會話唔夠時間，因為而家你12點，你應該啲湯應該一早煲好。變咗就嗰個湯嘅味道，我就覺得係一般啲咯。睇翻呢一個煎蛋飯啦，蛋呢，我估計佢又係熟咗㗎啦。另外就係最緊要就睇下呢一塊西冷牛扒啦。都係一般茶餐廳貨色啦，唔會話厚切啊、好厚啊嗰啲咁樣啦。汁反為佢又俾得好多喎，呢一個洋葱汁。我本身就想嗌多汁嘅，但係因為我係電話落單冇得揀，但係本身佢都夠多汁。
試下件牛扒先，輕輕切開咗少少，睇到入邊嗱，呢啲咧，因為薄牛扒佢都即係都係大火快煎兩邊咁啊，分零鐘咁樣拎出嚟㗎啦。咁有時一過火咧就會好實好硬嘅。啱啱食嗰件 O K 喎，佢又唔會好乾好柴喎。咁當然都要有啲嚼頭啦，唔係話好腍嗰隻啦。呢塊牛扒雖然唔算好大塊，65蚊嚟講，我又唔係話好平，但係即係以整體嘅食物嘅質素，即係佢如果個軟腍程度嚟講，我覺得係可以接受。蛋嘅黃應該都係熟晒㗎啦，呢啲蛋入邊都係熟蛋。因為我揀嗰時，因為電話手機落咧冇得話咩太陽蛋啊嗰啲咁樣樣。咁咪食下啲熟蛋啦。咁意粉咧份量睇佢似乎係幾多嘅，似乎係幾多嘅。咁啊點下啲汁食啦。我都好少可咁早可以做到個總結。咁我覺得今日呢一餐就比較普通啲咯，有少少失望嘅。比較失望係個羅宋湯咯，因為個味道真係唔夠。咁呢一個汁亦都係普通，咁意粉係好多，咁都係傳統白霎啦。牛扒亦都係正常。咁如果你話成套嘢65蚊嚟計，我就覺得就真係一般啲。咁啱你今日嗰個平價午餐40幾蚊有個鴛鴦扒咧，咁其實食嗰個可能就抵，因為平20蚊。鴛鴦扒你起碼有2塊扒啦，係咪？咁你係冇個湯，呢個湯亦都唔需要話刻意去叫，因為真係我覺得今日呢個湯係比較普通啲。咁所以就我諗嚟呢度食晏晝咧，唔需要嗌啲太貴價嘅餐，即係我諗40零蚊嗰啲就啱㗎啦。第一次咧係食完個主菜，個湯都未飲，因為個湯真係普普通通，仲有杯茶。咁呢間花都咧踏入12點之後咧就開始多人啦，咁有啲冇開嘅地方咧都要開埋啦，因為都坐滿晒咁滯。頭先我嚟嗰陣時未夠12點咧，爭少少咧就都仲係好似好多位嘅。咁今日係真係比較失望係個羅宋湯咯，因為我覺得佢完全唔夠味啊。咁係連辣又唔夠辣，酸又唔夠酸，又稀咧，咁係真係比較失望嘅。咁其他都係正正常常咁啦。咁如果大家仔細有留意咧，其實我近期出片咧都係即日出嘅，即係上晝拍完下晝出啊，或者誇張啲下晝拍完下晝出啦。咁其實最主要嘅原因都係即係配合翻我10月份咧，其實我係而家喺出邊咧減少咗出邊食嘢嘅次數，好多時都係出邊食一餐。過去咧曾經即係好多時都係1日2餐，甚至試過1日3餐啦。咁日日係咁食咧，對個身體咧都真係唔係咁好啊。同埋我個身體都似乎有啲息怒，話翻俾我聽咧，係時候要調節一下，放緩一下，我要 slow down 啦。咁所以咧就嚟緊都會即係盡量咧我都會喺出面食少啲。咁食少啲，自不然啲片咧可能會出少咗，或者會即時啲，甚至咧可能會揾其他一啲片去代替，可能好耐冇出嘅行企，即係所謂嘅行街片咧，可能會同大家見面多啲啦。咁甚至有機會可能有啲日子係冇片出嘅，咁但係我就唔特別再通知啦咁樣嘅。咁希望咁樣去調節下咧，慢慢令到我個身體咧就可以就回復翻一個好啲嘅狀態啦。因為即係大家都明白啦，唔好話唔拍片，你日日喺出邊係咁食嘢，長遠嚟講對個身體都唔係一件好事，係咪？身體先係最重要嘅。咁所以希望大家都可以諒解同埋多多支持啦。咁今日呢條片咧先嚟到呢一度啦，咁啊中意呢條影片記得要俾個 like， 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 海南雞王，可以嘅話咧加入成為我嘅頻道會員或者直接課金支持，多謝大家，我哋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